問下啦，你覺得佢哋兩個嘅表現點樣咧？我哋俾支咪 Jenny 先。我覺得佢哋兩個嘅表現非常之好喎，大家覺得係咪啊？如果係嘅話，咁不如兩位都可以攞一份禮物翻去。梗係要啦，要唔要禮物啊？要唔要禮物啊？要。為咗令你哋將 Jenny 呢一個 cover post 做得更加之好啦，我哋係準備咗2張 Jenny cover 嘅親筆簽名 poster 俾你哋攞翻去貼喺屋企，每日跟住佢做㗎，咁啊可以早午晚各做一次，每次做翻3分鐘，咁你哋第日擺 post 咧就會擺得更加輕鬆。OK， 好，我哋一齊影張相先。為咗送俾大家珍藏呢一份禮物啦，我哋都特別將佢標記咗喺個公佈上邊啦，亦都喺頭先一早請 Jenny 幫我哋簽咗名送俾大家嘅，咁大家都中意啊！好，咁望下咧前面中間我哋攝影師嘅鏡頭 ，OK， 後面中間我哋攝影師嘅鏡頭同埋其他記者鏡頭啦。跟住前面偏右手面，我哋記者朋友嘅鏡頭，前面偏右手面。好。我哋仲有一份禮物想送俾你哋嘅，就係同 Jenny 姐姐影一張即影即有。不如我哋會影先啦。好啊。好，我哋睇下 Jenny 嗰邊睇下先。好，你側得開得又 OK 嘅，OK 嘅。真係好彩好識過兩份嘢，真係。我見佢一路面仔都露唔出嚟嘅嘛。我大得唔好。你睇下 Jenny 嗰邊係 Jenny 幫佢打嘅幾咁靚，係咪先？好，可以係咪？好 ，thank you， 俾掌聲我哋兩位小朋友，多謝你哋 ，thank you。好啦，佢哋兩個個身已經濕到不得之了啦。除翻衫之後印下啲汗先唔係濕親。Thank you，thank you。Oh my god！ 我覺得原來 Jenny 你呢個選擇非常之好喎，令到個遊戲咧更加開心同埋好 sweet 啊！我想講，真係好得意，好開心。好啦，咁啊，剛才玩咗一個遊戲啦，咁我哋喺呢個時候又講翻多少關於專輯嘅嘢先。其實各位 fans 都知道啦，上一張 Jenny 嘅專輯啦《Time and Faith》，今次嘅呢一張專輯啦，亦都繼續係有 Faith 嘅呢一個元素嘅。可唔可以同大家介紹一下點解你一直都用呢一個主題嚟到貫穿自己嘅創作？其實我好中意 faith 呢個字，因為我覺得信念好緊要咯，信同心念都好緊要，所以喺我追求自己夢想嘅呢一條路上面，我成日無論遇到一啲困難啊，或者一啲好低落嘅時候啊，或者係有啲好開心嘅時候，我都會 keep 住呢一個我嘅初衷同埋我嘅信念，因為人你一定要相信，你先會做到咯。咁所以我記得對上一次我做Time and Faith呢隻碟嘅時候，其實我都處於一個比較迷茫嘅一個狀態，但係我就用咗一個時間啦，同埋信念啦，去鼓勵自己去向前行。直到呢一隻碟 Keep On Faith 就係信心的跳躍，即係你要跳出去你自己嘅 comfort zone 係需要好多嘅信念，你要信自己做到。咁所以我好開心喺呢2年裏，我哋踏出咗自己好多嘅 comfort zone，可以去發掘自己唔同嘅潛能啦。唔同嘅可能性，咁我希望大家又可以繼續陪我去探索更多嘅可能性啦。其實有呢一份嘅信念啦，唔單止係 Jenny 佢自己作為一位做音樂嘅一個歌手，佢自己去保持住，亦都有成個團隊為你帶嚟嘅信念，亦都有作為 fans 各位幸運兒帶嚟嘅信念。所以其實呢一份信念啦，累積咗喺過去2年嘅時間啦，其實真係好開心見到嘅係呢個 film 裏面首歌嘅成